你揼我，係啦，我揼，跟住跟住我避反擊，我反擊，係啦。咁我可唔可以左右咁樣反擊㗎？咁唔得嘅，因為咧我哋裁判就有分你得完分之後咧，呢個動作好咧，裁判就會嗌廿咩，即係暫停，就會我哋兩個選手咧就要同時停止任何動作，係啦。咁我哋今集啦都好榮幸到請到我哋嘅全運會嘅空手道冠軍啦，嚟同我哋做呢個嘅採訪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都。本節目由盈 TV 提供。Hello， 大家好，我係蛋蛋，喺我身邊呢一位嘅係今年全運會空手道嘅冠軍。我係容君浩，係啦，我而家大三，有女朋友。Stop it！咁都會想知道啦，你一開始係啲咩原因或者係啲咩因素令到你去接觸空手道呢樣嘢嘅咧？一開始係我老豆帶我入嚟嘅，喺細個嗰陣時，因為佢之前喺中學嗰陣時佢都玩空手道嘅，咁就順便拉我入嚟強身健體啦。咁都想知道啦，空手道呢樣運動有啲乜嘢係最吸引到你嘅咧？我覺得係喺佢嘅動作感上面啦，係好 powerful 啊，好有力量感啊，同埋係你睇一片咧係會覺得係好快嘅啲動作，係好華麗啲招式，係咯，我就好中意呢一點。咁你都係澳門大學嘅學生運動員啦，咁比賽嗰陣時又要兼顧學業同埋仲有每日高強度嘅訓練啦，有冇邊個階段係話你覺得好難平衡到嘅？就係臨近石尾嘅時候啦，因為你仲要考試啊，仲有好多 present 啦，咁我覺得係有大壓力嘅，但係我都盡量利用最多嘅閒餘時間啦，即係上完堂之後嘅有一段休息時間啊，或者訓練完翻屋企咁，盡量做好啲功課先啦。咁為咗備戰呢個全運會啦，你喺訓練方式啊，同埋仲有心理狀態、生活嗰方面，有冇話有啲咩準備或者係調整咁樣？訓練上面咧，我哋隊就更加 focus 喺一啲戰術嘅安排上面啦，即係點樣去移動啊，點樣引誘對手進攻再反擊啊，點樣去控制成一場3分鐘嘅比賽咯，係啦，同埋心理狀態，我就覺得對我自己嚟講啦，就平常心為主，就諗好打好每一場比賽先 focus 喺自己上面，做到最好就得㗎啦。咁今次嘅全運會啦，你同粵港澳嘅選手一齊去同場競技啦，一齊 share 呢啲資源啦。你喺其他地區同嗰啲選手去交流嗰陣時，有冇發現即係自己都有啲優勢或者係可以進步嘅地方呢？我個優勢係喺呢個控制呢個比賽嘅節奏啦，我覺得我就可以俾其他對手一隻係引對手入我個節奏啦，即係可以引佢進攻啊，或者我再引佢反擊，我再進攻咁樣咧。呢啲隊形我覺得我係比佢哋更加有優勢嘅。咁喺呢個咁勵志嘅歷程之中啦，你有冇邊啲人係好想感謝，好想同佢哋講一啲説話嘅？我好多謝我兩位教練嘅，因為佢哋都好用心咁教我哋啦，幫我哋訓練同埋。喺我哋可能日常生活中有啲咩疑問都可以揾佢哋解決嘅，同埋我想再多謝就係我屋企人啦，咁佢哋每日每夜都喺度幫我加油打氣啦，喺我放嘅時候都可以喺隔離幫我即係疏解我個心嘅呢個情況啦。咁你有冇一句説話係想對年輕嘅運動員講嘅？你做得運動員呢條路呢，係你預咗好辛苦㗎，你一定要知道呢件事嘅，但係同時你都要有一個信念，就係你要做好每一場比賽，你要冇講攞牌啦，就係做得運動員你就要每一場比賽要對得住自己，要盡力做好自己，我覺得咁樣就夠㗎啦。咁我哋今日嘅訪問都嚟到呢度啦，咁好多謝我哋嘅全運會嘅空手道冠軍啦，接受到我哋嘅採訪，咁都多謝大家嘅收睇，記得 follow，OK，thank you，拜拜。